發生咩事啊？咁嘈嘅？歡迎收睇智好生活知識，我係 BC。咁剛才聽到嘅聲音呢，係嚟自我手機錄低嘅。咁當日呢就落雨，雨水呢就滴中咗我客廳嗰部冷氣機嘅外殼。咁結果叮叮當當呢就搞咗幾個鐘頭，連節目嘅錄影呢都要暫停幾次。咁今次呢都算係老貓燒鬚啦。咁話說2年前呢，業主呢就幫我呢就換過一部全新嘅窗口式冷氣機。咁當時呢我就以為呢部冷氣機呢就裝咗入去嗰個石屎台之後呢就唔會有啲咩問題啦。點知呢一部嘅新嘅冷氣機個深度呢就長過嗰個石屎台，有部分嘅機殼呢就外露。咁當樓上呢個單位呢係滴水啊，又或者落雨嘅話呢，就有機會滴中呢而發出聲響啦。而家天氣開始熱啦，咁好多人都會換冷氣機嘅。咁所以呢就喺呢度做個溫馨嘅提示，無論係窗口式或者分體式嘅冷氣機，只要係個機殼係外露嘅話呢，都要喺個頂部呢加裝翻嗰個隔音墊。咁喜歡呢條短片嘅朋友，請你俾個 like 我啦，順便分享出去，同埋撳埋個啷啷訂閱呢一條嘅頻道。我係 VC，咁我哋下集見啦。